我哋咧成日聽到一啲投資專家咧，就教人去投資呢個房地產咧，都會講到有幾個重要因素啊。第一個就係 location 啦，第二個咧又係 location， 第三個咧都係 location 啊，即係地段啦。咁究竟啊 location 嘅定義係乜嘢咧？咁啊，例如啦，我當喺香港啦，咁你會唔會覺得中環係一個好嘅地段咧？咁你又會唔會話天水圍係一個好嘅地段咧？咁中環咁究竟同天水圍究竟又有咩分別咧？咁大家都見到啦，頭先隔離街啊，孫文西路咧都人山人海啦，車水馬龍啦。咁如果係做生意嘅立場咧，嗰度係一個幾好嘅 location 啊！咁有冇人反對咧？咁但係相隔一條街唔夠1分鐘嘅路，咁呢度你大家見到啦，所有鋪都吉晒嘅。咁你可能話啦，裏邊呢度啦就即係掘頭路啦嚇，其實都唔係掘頭嘅，不過咧就縮咗入去啦嚇。咁你都話有啲可能係冇咁好啦。咁但係呢邊喎，全部都係向街嘅喎。咁如果好崇拜 location 呢個字，咁呢個 location 究竟又出現咗啲咩問題咧？咁大家咧頭先睇到嗰邊啦，孫文西路咧都一個好好嘅 location 啦嚇。咁呢度咧就係中肯百貨呢一邊啦。咁呢度咧昔日咧嚇係中山嘅地標性建築，再加上係中山嘅最高嘅建築物嘅。咁我哋可以遠眺呢個旗杆啦，亦都望到當時咧中山啱啱開始發展嗰陣時咧嘅富華酒店嚟嘅。咁呢個好明顯啦嚇，可以符合咧大家所謂嘅 location 呢個位置嚟嘅。咁但係時至今日啦，你會唔會投資呢個物業咧？好似呢度嘅位置啦，就喺富華酒店國際酒店隔離嘅啫。咁嗱，見到大家啦，望都望到啦，佢唔係一個建築物，個別幾個鋪頭死咗嘅嚇。咁係咧，係全個區咧，差唔多係死晒嘅嚇。咁啊，得翻一間煲煲店。咁煲煲店係我諗香港人好熟悉啦嚇，食月夾即係比較多人選擇嘅地方啦。咁好似呢個咁樣，都係一個好嘅 location 嚟嘅。咁點解會搞到佢咁樣咧？咁其實啦，最初咧開頭可能講緊1986、87年度啦嚇，咁富華酒店嗰邊開啦，國際酒店開啦。咁我諗呢個位咧都係一個相當之好嘅 location 嚟嘅。咁究竟有咩因素令到呢個成為一個好嘅 location 咧？即係其實好多樣嘢配合嘅，可能包括係例如呢度有間而家好熱嘅嗰陣時好熱㗎啦嚇嘅酒店啦。咁啊好多人流啦，咁啊造就咗佢呢個咁嘅條件嘅。咁可能包括係有啲其他地方嘅，例如有教育資源啦，有政府啦，有商業啦，總之好多樣嘢咧都會令到一個原本唔值錢嘅地方咧，係變成一個 location 嘅位置嘅。咁所以其實 location 係咩咧？係一個結果嚟嘅，唔係一個因嚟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嘅投資咧，成日都講啦，話即係想揾一個好嘅 location 咧。其實當你見到一個好嘅 location 嘅時候咧，
你已經係見到個結果嚟噶啦。咁所有嘅價錢咧，好多時咧都係反映咗喺呢個結果上邊。咁如果你話做一個投資，你係需要去將呢件即係投資博一件資產去升值嘅時候咧，你唔係應該睇個結果嘅，你係睇發掘咧嗰個原因喺邊度。只要你能夠發掘到佢有啲咩原因，呢個位置可能咧就會轉變成為一個 good 嘅 location。但係如果你係睇到一個 good 嘅 location， 但係你又冇睇到一個轉變，佢將會變成咁嘅嘢，咁你個投資咧就失敗啦。嗱，而家呢個位置咧就係石岐大信啦。咁啊見到啦，條街度咧都好多人效啊嚇。咁其實咧有咁嘅日子咁旺嘅咧，其實全年咧都可能得10日左右嘅啫。包括禮拜六、禮拜日咧，都其實唔係好多人行嘅啫。咁好似如果真係咁好環境咧，其實你比較熟中山嘅地產咧，都會知道呢條街咧係有啲鋪咧係已經係成為發拍房㗎啦。咁啊，曾幾何時呢個位置咧，我哋2015年咧嚟中山啊，哇！好多人咧都會帶我哋去即係睇下中山有啲咩好嘅。咁其中咧都會帶我哋行呢條商業街，因為人哋賣樓梗係將中山最好一面咁樣 show 俾你睇啦嚇。咁嗰時咧呢個位置咧，我諗佢係包裝成為一個好嘅 location， 因為所有商業啊，全部啊都係即係好旺啦嚇，即係證明俾你聽啊呢度商業 OK 嘅喎咁樣。咁但係時至今日啦，其實你見到咁多鋪都執咗咧，咁係有啲轉變嘅。咁點解嗰陣時呢個位置點解會咁旺咧嚇？因為嗰陣時嗰個年代咧就中山咧就冇乜即係好大型嘅商圈嘅。咁來去講緊咧就係嗰啲咩石岐大信啦、利和啦，咁同埋呢一個興中廣場嗰邊嘅。咁我所謂叫3大商圈啦。咁所有人咧就集中行來行去都係呢啲咁嘅地方咧，咁就變咗呢個地方就好似好旺啦。咁多咗人咧就變咗好多資源就集中咗喺呢一度。咁所以咧就變咗你又會覺得啊，嗰時如果你係投資買樓咧，呢個就係一個 good 嘅 location。咁但係好多嘢咧其實都會轉變嘅。咁例如啦，呢幾年啦嚇，大概呢10年度啦，咁中山咧係多咗好多嘅大型商場嘅。咁所以咧嗰啲大型商場咧，咁佢又會新啲啦。例如有好多停車場啊，咁咧就會吸引咗好多人流嘅。咁變咗咧，好似呢啲咁嘅地方咧，佢嗰個競爭力就會冇咁大咧。咁你就變咗啲人拉咗去嗰邊。咁而家個餅咧就係得咁多嘅啫。咁所謂叫做存量博弈。咁啲人去咗嗰邊咧，就變咗呢度啲生意就弱咗啦。咁佢咧係去衰敗呢個過程咧，就唔會話一下突然間全部執晒嘅。咁好似頭先嗰度咁樣，仲係可以嘅，但係嗰度都有發拍鋪嘅，話俾你聽係嘛。咁去到呢度咧，你見到啦，就係開始大面積咁樣，即係叫招租啦嚇。咁我好似嗰個鋪位頭先我睇咗佢都話5000蚊一個月租，仲免租2個月。咁你唔好話淨係睇呢個位喎，因為咧其實喺呢個商圈裏邊咧，佢唔係話淨係地鋪㗎，地鋪嗰層已經比較好啦。其實去2樓咧，都仲有一紮所謂叫做樓上鋪嘅。咁嗰啲咧，真係可以咁講啦，瓜晒咁滯㗎啦已經。咁嗰陣時呢度咧曾經啦嚇，2018年定幾多年啦，我唔記得咗，幾年前佢係話會賣嘅。咁佢即係有個噱頭啦。咁個噱頭就係話一鋪養3代喎。咁如果你嗰陣時買咗咧，咁而家咧就一鋪衰3代㗎啦。咁呢啲咁嘅情況咧，就唔係中山獨有嘅。咁例如可能喺香港，甚至係其他城市咧，都係有呢個情況發生嘅。咁例如好似我哋一個香港人啦，我哋有時都會過呢個深圳消費啦。咁我哋最初嗰陣時咧，我哋都會係即係過羅湖咯，因為羅湖最先開發㗎嘛。咁啊會去下東門啦。咁但係過咗即係玩咗10零20年之後咧，就開始發展呢個福田區啦。咁啊有 Coco Park 㗎咯喎。咁你有 Coco Park，咁你相比呢個羅湖，即係羅湖商業城，
或者係嗰個咩東門街市嗰邊，咁你又係咪見咗 Coco Park 係咪再更加吸引咗人流啊？咁啲人咪慢慢去咗即係福田嗰邊咯。咁咧福田咧其實都旺咗一段日子啊。去過呢個有啲人講啦，用一個 version 就係叫地運啦嚇。咁啊地運就去咗福田嗰度啦。咁但係咧其實你慢慢咧見到好多嘢咧都會慢慢嘅轉變嘅。地運咧唔會限死一個地方嘅，佢會走嘅。咁啊最初嗰時由羅湖咧，佢會慢慢會轉到去福田。咁其實咧福田咧亦都開始即係叫做可能叫黃金期啦。你見到咧福田咧係冇乜咧即係再進一步噶啦。咁反而咧而家發展喺邊咧？發展去到寶安、去到前海、深圳灣嗰邊。咁所以咁講啦，如果你用一個咩風水嘅角度嘅，咁嗰啲咪叫地運咯。個地運慢慢咁向呢個即係由深圳咧個地運慢慢去呢個西嘅發展咯。咁而家羅湖、福田可能好多香港人都去過啦。咁究竟啊而家新發展嘅深圳灣啊、南山啊，或者係後海啊，或者前海灣啊，咁究竟係咩情況咧？我哋揾一集咧就帶大家去睇下啦。